我覺得阿燦好樂觀同埋好積極。阿燦佢係好樂觀嘅人，好多嘢都好開心嘅。我眼中嘅翠欣呢，佢真係好樂觀嘅，係一個好開心果嚟。翠欣呢，其實佢係一個禮儀小姐啦。每次見到我哋唔同嘅家屬嘅時候呢，佢都會好有禮貌咁樣講話啊，邊個嘅媽咪到咗啦咁樣，或者係咧會直接嗌早晨啊陳太咁樣。譬如我一開門啦，佢就已經話Melody小姐早晨咁樣。小姐你好。咁樣我有啲同事可能叫阿佩嘅，咁佢哋都會叫佢做佩仔。咁其實呢啲名都係佢自己作出嚟嘅。咁其實佢喺我哋眼中其實真係好歡樂啦。好靚仔啊！笑啊！阿燦就好似好奇寶寶咁嘅，身邊所有大大小小嘅事，佢都好關心嘅。新聞啊、時事啊嗰啲呢，佢都會好好奇，透過佢嘅iPad 啦，同埋電腦去知道世界嘅事嘅。會用佢自己嘅方法啦，同埋佢自己嘅時間呢，去收集好多嘅信息。所以其實佢係知道好多事嘅。能夠用佢嘅方法，佢嘅溝通簿啦，佢嘅日曆啦，我邊日會返屋企啦，媽咪嚟接我啦，咁去話俾唔同嘅人聽，佢嘅開心事嘅。佢亦都好中意啲新奇刺激嘅嘢嘅，所以佢會知道嗰啲活動啊、小組啊係啲好特別啊、好新鮮未試過嘅話呢，佢都會透過佢啲手勢、眼神啦，話俾我哋知佢好想參加。我哋每一次同佢講嗱，你企咗箱，我哋就會開歌俾你聽㗎啦。咁佢咧就會自己去企箱之餘咧，同埋佢又會跟住嚟唱歌啦，就會唱得好大聲啦。咁當有唔同嘅團體上去單位度帶動下唱歌咧，佢就話好嘢，好啊咁樣，咁又會好投入啦，會拍手啦。我最最愛，多謝，我哋溫雲哥啊，多謝你啊，係。佢識樣樣嘢都識嘅，我都拉人哋分享啊，講咩嘅話個仔咧好叻嘅，好乖嘅，即係能力所知嗰啲咧，佢都會向阿媽表達啊。到時要多啲曬太陽啊，佢識得呢啲嘅，即係佢識得問候阿媽身體好唔好啊咁啊，係啊，好開心㗎，燦總之就嚇，係咪啊燦嚇？係啊。我點啊？呢個我點？自身限制啦，即係佢可能就係純粹講到一啲單字啦，佢唔會因為佢嘅限制底下而去唔同人哋去相處，唔同人哋去溝通啦。反之就係佢會更加牢牢去記住，佢會記住晒每一個院友嘅名。雖然阿燦嘅四肢比較僵硬啦，但係你會見到佢嗰種積極性，同場嘅所有職員啦、導師啦，都見到阿燦係好積極、好用力、好用心咁去按每一個嘅手鈴掣，但係佢又唔會覺得因為自己有呢個局限而唔開心，反而佢每撳到一下嗰種笑容、嗰種燦爛，見到佢嗰種樂觀樂天，咁我哋見到都覺得好開心咯。坐喺輪椅或者係我表達能力唔好而去放棄自己，去唔會。好搞笑啊！嗰次你。